大家好啊，我係Sammy啊。咁今日嚟到東區睇一個新盤啦，叫凱柏公園城邦啦。咁呢個屋苑咧位於我哋東區嘅叉橋嘅核心地帶啦。咁喺位置左手邊咧係我哋嘅偉隨幼兒園啦，樓下500米就有噶啦。咁我哋右手邊係一個曼谷廣場，仲有叉橋食街，行路都係只需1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我哋嘅後邊咧800米就係我哋一個公園啦，就中山最出名嘅金鐘湖公園啦。呢個位置咧位於我哋一個城區嘅一個教育學區單位啦。咁啊呢度學區咧，咁我哋有一個朗晴小學啦，中山一中都係10分鐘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係我哋呢個屬於喺個城心嘅一個東區嘅新盤啦。再講啊，如果香港去到呢度咧，我哋嘅衣食住行咧附近咧係5分鐘可以搞掂。咁我哋再講翻我哋呢度去深中通道咧，都係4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我哋仲有一個博愛醫院啦，依家博愛醫院仲開通咗香港嘅長者醫療券，都係10分鐘唔到嘅車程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依家在售嘅面積咧係105方嘅一個4房，仲123方嘅一個4房，仲有一個153嘅一個疊墅單位啦。咁總共係2梯3戶嘅，咁總共係2棟樓。仲我哋呢個一個屋苑咧，佢一個在售嘅價錢咧係13000左右嘅均價大精裝交標嘅。咁依家位置咧，我哋都可以睇翻前面呢條係叉橋路嘅，咁啊連住我哋博愛路、南外環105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面對4代住宅啦，咁呢個價錢咧係非常之有吸引力嘅。咁依家睇翻我哋嘅視頻，我哋睇睇個屋苑係點樣嘅。咁我哋上到呢個屋苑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屬於一個樓層一個專屬空間啦。咁依家我哋去到一個示範單位12層嘅單位呢度啦。呢度位置咧係一個公用嘅地方，咁呢個位置都做得好企理嘅，有咁好嘅光線。然後咧對面係城市景嘅，咁可以見到2套樓係一個利和啦、Coco City 啦、Top Park 啦，全部都可以睇齊嘅。OK， 咁跟住我哋鏡頭去睇睇呢個位置嘅屋係點樣嘅。咁呢個係2梯3房嘅單位。咁一入到先睇睇我哋1、2、3嘅方數嘅單位係屬於4房嘅。一入到嘅呢個係一個 lift 位嘅獨梯到戶，呢度係屬於一個入戶嘅花園，全部都係贈送俾到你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個交標啦。咁呢個係一個防火防盜門啦。咁啊一個時候一個密門指紋鎖咯。咁再入翻到嘅話，我哋一個示範裝修單位嚟嘅。呢個右手邊咧係我哋嘅中西合柱啦。咁呢個空間屬於都比較大嘅。咁睇翻我哋左手邊咧係一個贈送嘅一個入戶花園啦。咁呢個可以放一個 queen size 嘅一個床3邊個床位嘅。咁呢個都可以一個贈送嘅飄窗位，都係全部做好晒俾到你噶啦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個橫廳啦。咁呢個廳咧係佢將呢個出邊嘅陽台闊咗，打通成一個橫廳，咁顯得呢個廳遠超4.0嘅一個豪宅單位啦。咁依家我哋睇嘅單位咧屬於3.0噶嘛，但係呢個空間俾到我哋絕對係可以媲美4點嘅住宅。然後咧我哋出邊嘅一個陽台嗰啲全部都封晒台俾到你噶啦。咁呢度佢放咗個餐台，放到一個6到8人位都可以噶啦。咁呢個樓下呢塊地咧係屬於我哋個別墅嘅一個用地嚟嘅，再出邊嘅係五桂山嘅山景啦。咁呢邊嘅係一個城市景啦。咁呢個位置都幾靚下嘅，因為冇咩遮擋，採光通風都比較 OK 嘅。咁睇翻我哋呢個贈送嘅一間房啦。咁呢個係一個第2間嘅睡房。咁頭先嗰間房係贈送嘅，呢間睡房咧佢做咗個辦公室嘅用途嘅。咁呢埲牆咧可以打嘅。如果你覺得屋夠用嘅話，咁呢間可以保留，唔夠嘅話可以打翻呢間房嘅。咁睇翻我哋一個客廁啦。咁呢個客廁都做咗一個乾濕分離，不過佢呢個冇風下。咁呢度仲有一個陽台，陽台都可以俾到使用你嘅，有窗。咁呢個採光都係 OK 嘅。咁睇翻我哋一個第3間房啦。咁頭先嘅呢間房可以打通，咁呢個唔使打嘅話，咁佢都放咗一個聯體櫃嘅設計。咁呢度都可以放張床啦。咁呢間屋嘅所有嘅通風採光都比較唔錯。咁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就比較大氣啦。咁連埋呢個係3段式嘅一個分離。咁呢個放咗個 king size 嘅大床啦。咁呢度嘅位置咧面積咧都係一個開箱做到贈送俾你嘅。咁每個晚黑咧，我哋如果係坐喺度嘅話，可以飲杯咖啡啊，或者坐喺度睇下書啊，都係唔錯嘅選擇。咁睇翻我哋有一個洗手間。佢呢個都係做到個乾濕分離嘅，不過佢呢個係冇封窗嘅。咁如果你做到一個趟門，咁呢個都有一個窗戶喺度嘅。咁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衣櫃啦、吊櫃啦，仲有梳妝台嘅設計嘅，個空間使用都比較唔錯嘅。咁呢個我哋就123房嘅一個4房單位啦。OK， 咁呢個單位咧，我覺得都係從3.0甚至同4.0都冇咩區別，而且價位咧依家開相對係非常之靚仔，13000左右嘅價錢咧，而且依家買咧仲有一個比較大嘅優惠。如果有興趣嘅可以揾翻Sandy我啦。